各位好，我係司徒查證，今日係2025年嘅3月7號啊。咁今次因為我夜晚又要開會啊，所以今次就錄播形式啦，就係答翻之前呢討論區啊 chat room 裏邊呢其他嘅網友嘅留言啊。咁就嗰個英國威爾斯嘅一個三角形金字塔形嘅物體出現呢，咁就係講翻呢位事主克拉克呢，佢係喺當晚呢，即係凌晨1點幾2點鐘所見到嘅一切所有嘅影像啊，或者佢見到啊，同埋其他嘅居民都同樣見到嗰個物體呢。咁啊，佢係第一個呢，就走出嚟呢，就係將呢個事件就公開嘅。咁佢亦都咧接受咗一啲叫話政府認可嘅測謊機去測試咗3次啊。咁有網友咧，咁啊佢係好好喎，佢就揾咗好多資料啦。咁佢真係好細心睇裏邊嘅一啲嘅報導啊，咁樣原來咧就揾到嗰做測謊機嗰個供應商啦，同埋即係話係原來咧就係一個私家偵探咧就做嘅一個測謊嘅即係測試啊。咁咧佢嘅意思就話咧係有一個私家偵探社嘅測謊機幫呢位克拉克做呢個測謊咧，咁就嗰個認受性嚟講咧就有個懷疑，佢嘅意思有個懷疑。咁我覆翻呢位網友咧就話咧嗱，我又咁樣睇，即係呢個兩睇嘅就話咧係咪一定即係私家偵探嘅測謊機係會係造假咧？咁啊調翻轉會唔會係政府認可或者係政府即係由政府機構架構裏邊做個測謊就為之係一定係信賴得過咧？佢會唔會就話佢或者要保障一啲嘅嘢？可能咧佢有過一個正式嘅結果，但係佢冇公佈，或者係將佢哋嗰個測謊嘅結果咧就係要改過，會唔會咧？因為既然因為其實呢啲係兩邊嘅，即係正反兩邊就話咧係咪私家偵探就一定係呃人嘅咧？會唔會係更加獨立性去做一個係評估測試咧，係可信過政府做一個評估咧？即係呢兩方面都有嘅，我覺得就話咁咧。而克拉克佢係接受媒體訪問嗰陣時，佢話係接受咗政府認可嘅測謊機嘅測試啦嚇。嗱，呢個認可嗰兩個字就好緊要啦，就話會唔會就話我回應翻呢個網友又會唔會呢個偵探社咧？佢哋即係因為你偵探社你要向政府攞個牌照，你先可以成立一間私家偵探社噶嘛。你唔可以貿然就話自己係因為咧佢應該係受一個法律嘅規管，或者係嗰個警方一個規範嘅。即係話咧，佢哋唔可以亂咁開一間自己又掛個招牌就話係偵探社，而係完全冇受政府嘅規管嘅。我相信係有規管嘅。咁佢規管嘅情況係包括晒所有，即係佢哋可以，我相信可能會唔會私家偵探係能夠可以咧係攜槍去做嘢啦，即係有槍械啦，要攞槍牌啦。咁亦都佢裏邊嘅器材咧都可能係受政府嘅監管嘅，即係唔可以即係亂嚟嘅。咁嗰個認可係咪就係話政府認可呢間私家偵探即係進行佢嗰個工作咧？去即係連佢啲測謊機都係能夠政府認可？我諗係咁樣，會唔會咧嚇？咁如果你講到太複雜咧，啲人可能都係比較係又長又深啊。咁我覺得就話呢位克拉克佢話表明就話做過3次政府認可嘅測謊嘅測試咧。咁我理解係咪會唔會個
嗰個偵探社係受政府嘅認可呢？同埋仲有就話，佢話佢自己呢就係會成日帶住個測謊機喺個身嘅咁嗰個測謊機係咪手機嘅測謊機啊？定還是啲係好便捷嘅測謊機呢？咁呢度佢冇解釋到。咁但係佢好強調嗰3次係即係測謊機係通過咗佢個測試，就話證明佢冇講大話。咁我呢個重點係其中一點啦。OK。好啦，另外咧就話我琴日即係140集嗰度咧就講呢個就係不是預言，善意提醒啦。咁呢幾個字咧就係呢位即係俾翻話係由2018年至到2060年做一啲嘅一個提醒啊。佢稱之為提醒，佢話唔係預言咯。咁我就琴日有啲網友就話原來佢講嗰啲嘅情況呢，即係話世界大事啊，嗰個科技嘅演進呢，原來係約莫2016年呢，或者2018年呢，已經係公布咗呢個咁嘅文字啊。如果有興趣，大家可以睇翻我琴日140集或者123集裏邊佢有個即係網友係留低咗一啲信息。佢個網友個名呢就幾特別嘅，係同啲佛教有關嘅，個名就係世事難料，國土危脆咁樣嘅嚇。咁個原本嗰個佛教嗰個名呢就叫世間難料，就國土危脆。佢係將個間字改成事件嘅事嚇。咁我就循呢幾個字8個大字咧去搜尋即係嗰啲資料啦。咁我都會係覺得係佢呢個係如果係真係同啲網友提供嗰個資料話，原來喺2016年或者2018年已經喺網上面見到一段咁嘅文字咧，即係話如果係真係喺當其時已經係有呢啲嘢咧，咁佢所講嘅嘢係有啲係應驗咗嘅，即係話即係特朗普會再次當選啊嚇咁樣嚇。咁我覺得都可以值得大家，如果係你哋有興趣咧，可以揾翻嗰啲資料去睇翻啦。咁我覺得就話可以咧，即係有啲朋友就講又跳翻去咧，就嗰個三角形嘅或者係金字塔形喺英國嗰度出現嗰個物體咧。咁有啲網友就回應，會唔會係一啲叫做係超空間或者係外星人嘅科技就投影喺我哋呢個空間一嘅顯現呢？我覺得都有啲可能嘅，係有可能嘅。因為呢，其實我諗大家都有研究過呢，就咩叫做全息影像啊？全息影像呢，就話佢一個信息裏邊包含晒所有嘅元素喺裏邊嘅。咁而嗰個全息嘅影像或者全息宇宙影像呢，係會透過一啲嘅媒介或者空間跨維度呢嚟到我哋嘅地球。即係意思即係話呢，即係佢唔需要嗰個實物嚟到我哋呢個空間，而係個影像嚟到我哋呢個空間。而嗰個影像係立體嘅三維嘅嚇，但係佢可以呢，純粹一個影像嚟到呢度，即係嗰個個視覺上去係嚟咗，但係佢實際嗰個物體唔係喺我呢個空間嘅。咁我覺得就即係有咁嘅可能，因為呢，其實我哋發嘅夢或者我哋嘅清醒夢呢，其實我嘅理解係一個全息影像嚟嘅，即係話呢，佢唔係真係入咗我哋嗰個空間，而係佢俾個信息裏邊由你嘅即係個腦袋去演繹嗰樣物體嚇。咁我覺得都有咁嘅可能嘅，因為好多時咧就話一個微觀嘅宇宙咧，其實係存在於每一個空間嘅，即係話而家我哋個三維空間裏邊咧，我哋身處咧其實有好多好多個宇宙喺裏邊嘅，即係會唔會係我哋呢個宇宙存在於另外一個人嘅思想裏邊，或者另外啲人嘅思想係存在於我嘅身上咧？即係大家去諗下呢個可能性啦。咁因為而家好多其實話啱啱我聽到有一個信息就話，而家我哋身處呢個空間裏邊，有好多好多好細微嘅一啲嘅粒子。嗰啲粒子咧，原來可以透過你一啲觀察咧，可以肉眼都睇到啊。但係佢就喺一個特定嘅環境，就話嗰啲粒子都係喺日頭咧，或者係你夜晚嗰陣時咧，如果你定眼望住啲晴空嘅天氣啊，即係話藍天白雲，就唔係望太陽，就望啲樹葉嘅側根嘅藍天，
你試下即係嘗試咧，去留心定眼望住，你會見到一啲好微細白色嘅粒子喺你前邊浮動嘅。嗰啲就係一啲其實可能裏邊嘅一啲個元素啊，咁呢個我都要有待去一啲嘅即係研究，去親身去體驗係咪真係有呢樣嘢呢？咁好啦，嗱，咁資料查證呢，今次呢叫做答問好簡短咁樣，簡短就係分享一啲其他嘅朋友即係問題啦，我就趁呢個機會呢，就係答一答。咁我睇下而家有幾耐先，而家係都10幾分鐘啦 ，OK， 好啦，咁司徒查證今次咧就簡短啲，係就UAP Live 嘅答問啦，咁到此為止，咁記得大家就訂閱、分享、點讚或者可以加入討論，同埋咧即係話呢個係一個循環嚟嘅啫，即係你哋問我答，或者我又問你哋答。咁大家互動咧，我覺得係幾好嘅形式。咁嚟緊個會即係會係嚟緊喺3月中或者3月尾咧，就係或者3月尾而家咧可能有啲揾緊個場地，我會開我個司徒查證嘅001嘅網聚啊。咁大家嘅互動咧就面對面咧，喺度有傾有講咁，我覺得係會更加好啊！即係好過而家話單向咁樣同大家分享咁啦。咁希望可以集中一啲即係大家同嘅 channel 啊，或者係大家係志同道合啊，或者你哋可以入嚟咧就係即係去反駁下我講啲理論都好，但面對面嘅嚇。咁我諗嗰個能量咧會係互相嘅交流咧，會更加可能激發到啲新嘅思維啊！新嘅睇法都唔定嘅喎 ，OK， 咁因為咧有時啲嘢咧係傾偈裏邊咧，大家現場直接嘅對話咧，會真係有一個火花出現嘅，我就希望可以見到大家嘅火花，OK，咁司徒查證講到呢度，咁下次再見，好，拜拜。